Sainsbury 從來唔係最進取、最激進、最鋒利嗰個，但佢用150年證明，長期主義本身就係競爭優勢。喺短線主導嘅市場，能夠堅持已經係一種反叛。未開始之前，請大家先注意投資免責聲明，呢個唔係投資建議，只不過係分享資料嘅頻道。投資涉及風險，價格可升可跌，投資應量力而為。投資前應尋求專業人士意見。本頻道不會為你的任何損失負責，你必須自行承擔所有責任。進入今集內容之前，大家可以俾個 like、subscribe、comment、share， 壓下個響鈴鐘，咁以後一有新片 YouTube 就會即刻通知你。最好當然梗係 loop 多幾次呢條片，加深你嘅印象同記憶。睇晒所有嘅廣告就為之 very good 啦。1869年，英國倫敦。如果你今日行過 Drury Lane， 你會見到劇院、餐廳、人群。但喺19世紀，呢度唔係文化地標，而係一條典型嘅工業城市小街。空氣入面混雜住煤煙、濕氣同食物腐敗嘅味道。街道狹窄，地面泥濘，勞工、搬運工、婦女、小販擠滿整條街。呢個時代嘅倫敦，人口急速膨脹，但城市管理同食物安全遠遠追唔上。牛油可以侵石灰，牛奶可以溝水，雞蛋新唔新，全靠你運氣。對當時嘅工人階級嚟講，食得安全係一種奢侈。就喺呢條街，一間毫不起眼嘅小鋪開張，冇人知道英國零售史正喺呢度悄悄改寫。John James Sainsbury， 畫面中嘅佢着住簡單西裝，表情冷靜而專注。佢唔係革命家，唔係思想家，只係一個極度務實嘅生意人。但正正因為務實，佢睇得比其他人遠。John明白一件事，如果顧客每日都要懷疑我買嘅食物係咪假，咁呢個市場遲早會出問題。佢唔想成為最大，佢只想成為最可信。於是佢為自己嘅鋪頭定下一條鐵律：絕不侵假，絕不亂開價，絕不犧牲品質。呢啲原則今日聽落好合理，但喺當年等同自斷財路。但讚相信信任會慢慢變成競爭優勢。Sainsbury 最初只賣3樣嘢：牛油、牛奶、雞蛋。唔係因為選擇少，而係因為控制。讚深知你控制唔到嘅品質就唔好賣。每一件貨品都標明重量、價格、來源。顧客唔需要討價還價，唔需要猜。呢個簡單嘅動作建立咗一種新關係，買賣雙方平等。對當時嘅倫敦人嚟講，呢間鋪好奇怪，因為佢唔喧嘩，唔推銷，但回頭客一個接一個。品牌信任第一次以日常食物嘅形式開始累積，冇大規模宣傳，冇連鎖策略。Sainsbury 嘅擴張完全係被顧客推出嚟。一個社區成功，先開下一間，每一間新鋪都由老員工訓練新人，確保標準一致。呢種慢令競爭對手睇唔起，但正正因為慢， Sainsbury 建立咗一種極難複製嘅文化，品質唔可以妥協。1905年，全英國超過100間 Sainsbury， 但更重要嘅唔係數量，而係位置。佢哋刻意選擇工人同中產社區交界，因為佢哋相信好品質唔應該只屬於有錢人。呢個理念慢慢塑造咗 Sainsbury 嘅品牌性格，唔係最平，但永遠值得信任。1914年，戰爭爆發，英國實施食物配給制度，原材料短缺，黑市橫行，但 Sainsbury 選擇唔炒價，寧願賺少啲，都唔可以呃顧客。呢個選擇短期係損失，長期係資產。戰後 Sainsbury 註冊成為有限公司。1928年，佢哋建立中央化食品生產廠房，自己處理肉類，自己烘焙麵包。原因只有一個：品質唔可以外判。1939年，炸彈落喺倫敦街頭，Sainsbury 鋪頭被炸毀，員工穿上軍服，
但畫面下方寫住一句話：艱難時刻都不離開顧客。品牌係喺最黑暗嘅時候先真正被記住。第一次世界大戰之後，英國進入一個全新時代，工業化完成，城市人口穩定，零售唔再只係賣貨，而係一門管理學。1949年，Sainsbury 第一代家族成員正式退居幕後，佢哋交出嘅唔只係公司，而係一套價值系統：品質優先、誠實定價、長期信任。呢一刻，Sainsbury 已經唔再係家族小店，而係一個制度化企業。而真正嘅挑戰先啱啱開始。1950年，Sainsbury 作出一個大膽決定，引入自助式購物。顧客唔再由店員逐件拎貨，而係自己推車、自己揀、自己俾錢。呢個改變唔只係流程，而係心理。顧客第一次感覺到，我控制我嘅消費，效率提升，成本下降。而 Sainsbury 將節省落嚟嘅成本回歸到價格同品質。現代超市正式成型。1960年代，英國正式進入消費社會。冷藏櫃、分類貨架、清晰指示牌，呢啲今日理所當然嘅設計，當年係革命。Sainsbury 將逛超市變成一種體驗，你唔再只係買菜，而係感受到秩序、安心、效率。品牌開始唔只存在於產品，而係存在於空間。1969年，Sainsbury 成立100週年，一個零售品牌可以生存1個世紀，本身就係奇蹟。但呢一刻亦係高峰，因為喺高峰往往最容易忽略。世界已經悄悄改變。來到咗故事記中段，大家係時候活動下你記手指，俾個 like、subscribe、comment、share， 嗱下個響鈴鐘，仲有睇晒啲廣告咯。好，手指活動完，我哋又返返去個故事度先。1970年，兩條路線正式分岔。Sainsbury 品質中產私有品牌，Tesco 平價快速大眾化。呢一刻冇對錯，只係兩種不同哲學。問題係邊一種更適合即將到來嘅時代？1987年，Sainsbury 喺倫敦交易所上市，資本令佢變得更強，同時亦更脆弱，因為上市公司唔再只向顧客負責，亦要向市場交代。短期回報開始影響決策。1990年代，Tesco 打出3張牌：Clubcard、大型超市、價格戰、數據、規模、速度。而 Sainsbury 系統老化、反應慢、定位模糊。呢唔係一夜之間，而係多年累積嘅結果。1999年，歷史性一刻 ，Tesco 成為英國市佔第一 ，Sainsbury 退居第二。呢個畫面象徵一個事實：好品質如果冇效率支撐，會輸。進入2000年代中後期，Sainsbury 面對的唔再只係一個競爭對手，而係整個零售世界嘅遊戲規則都已經改變。管理層頻繁更換，每一位新 CEO 都帶住唔同願景上場。有人想回歸高端，有人想重返價格戰，有人想全面改革系統。但問題係方向太多，反而冇方向。IT 系統老化，供應鏈反應慢，門市改革一推再推，而顧客開始感覺到一件事： Sainsbury 好似唔再知道自己係邊個。呢個階段唔係因為產品突然變差，而係品牌信號開始混亂。零售業最可怕嘅唔係貴，唔係慢，而係顧客唔再清楚你代表乜。2014年，Sainsbury 作出一個極具戰略意義嘅決定，收購 Argos。呢唔只係一宗併購，而係一次定位重購。食品加非食品，實體門市加線上訂購 ，Click and Collect。Sainsbury 想做嘅係成為家庭生活中心。同一時間，另一邊嘅 Asda 嘗試用合併追求規模，結果係監管否決。呢一對比好清楚話俾市場聽，未來零售唔係越大越好，
而係越整合越好。2020年 COVID-19 爆發，呢場危機係零售業史上最殘酷嘅壓力測試，貨架清空，人手短缺，線上訂單暴增。喺呢一刻，品牌形象唔再重要，廣告唔再重要，只有一樣嘢重要，你送唔送到貨。Sainsbury 靠住多年投資嘅倉庫系統、幹線物流、最後1公里配送，成功支撐住英國家庭。呢一刻，市場重新認識 Sainsbury。到咗2023年，Sainsbury 已經唔再只係超市、能源、銀行、服裝、零售、線上服務。呢個轉變唔係盲目多元化，而係圍繞同一個核心：家庭日常生活。Sainsbury 明白，未來競爭唔係單一價格，而係黏性。一個品牌如果能夠參與顧客生活多個層面，就唔容易被取代。牛油、牛奶、雞蛋，聽落好普通，但正正係呢啲最基本嘅產品，定義咗 Sainsbury。150年嚟，無論科技點變，消費模式點變，呢啲產品始終存在。因為 Sainsbury 從一開始就明白一件事：信任係由日常建立。每一個年代 ，Sainsbury 都用唔同口號講故事，但如果你拆開嚟睇，其實只係同一句話：對顧客公平，唔誇張，唔煽情，唔投機。呢種克制，正正係英國品牌最獨特嘅地方。Sainsbury 從來唔係最進取、最激進、最鋒利嗰個，但佢用150年證明，長期主義本身就係競爭優勢。喺短線主導嘅市場，能夠堅持，已經係一種反叛。如果你回望整條時間線，你會發現 Sainsbury 唔係冇犯錯，甚至有啲錯，代價好大，但佢有一樣嘢從未失去：自我修正能力。今日嘅 Sainsbury 唔再試圖成為 Tesco， 佢選擇造反自己。品質、價值、信任，3個最老派但最耐用嘅資產。一間企業能夠走150年，唔係因為佢永遠贏，而係因為當世界變嘅時候，佢願意慢慢調整，但從來唔背叛初心。呢就係 Sainsbury。大家睇完咁豐富嘅內容，記住俾返個 like、subscribe、comment、share， 下個響鈴鐘。若果仲有時間，就睇多次呢條片，睇埋所有廣告，然後就等我好快會出嘅下一條片。多謝晒你啊！